今日同大家揾一套一線嘅海景單位。我哋今日睇嘅呢套單位咧就係情侶南路呢一邊嘅，咁係141方做咗一個大4房嘅設計。咁我哋入門口呢一度咧就係我哋嘅玄關位置，大概咧都有3個方嘅。我哋右手邊咧就做咗一排鞋櫃嘅，咁呢一個都係原始嘅呢個設計。咁我哋見到咧成間屋咧都係一個白色調咧，一個輕奢現代風嘅。咁呢一邊咧就係我哋餐廳嘅位置，餐廳嘅開間咧都差唔多去到3.6米嘅喎。咁就連呢一個位置做咗一個餐邊櫃。呢度擺咗10人嘅大台啊，都完全冇問題嘅。咁我哋再行過嚟咧，就係我哋嘅客廳嘅位置。客廳嘅開間咧都去到差唔多4.5米嘅喎。咁呢度擺咗張咁大嘅 sofa 喺度咧，都非常之氣派，成個開間都好舒服嘅。咁我哋最重點嚟望一望我哋嘅一線嘅海景。咁呢一度咧就係永久嘅海景，100年都唔會變噶。咁而家咧就業主急售啦，價錢非常之純。咁我再同大家望一望佢4間房啦，同埋我哋嘅廚房嘅位置啦。咁佢廚房咧就係一個一字形嘅廚房啦，同埋帶埋我哋嘅生活陽台啦。我哋都見到咧，佢啲紙都係未撕嘅。咁業主咧都係全新，係未住過㗎。咁呢度咧就我哋嘅第一間房啦。咁呢一間房咧就望3邊嘅。咁佢都做咗一間兒童房咧，做咗個榻榻米喺度嘅。咁我哋呢一度咧就係我哋嘅客廁，第一間客廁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設計。咁呢一度咧就係我哋嘅第2間房咧，其實可以適合做翻長輩房啦，靠近洗手間呢邊，同埋望埋我哋嘅山景嘅。咁我哋再行過嚟望一望我哋主人房嘅位置呢一邊嘅。咁呢度咧就係第3間房嘅。第3間房咧就稍微會細少少，不過如果你話做翻我哋主人房嘅配套，做翻個工作室或者係書房咧，都非常之唔錯嘅喎。哇！主人房呢個景都非常之舒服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，可以關注我，我發資料俾你。